喂，咁你幾時返嚟啊？唔知㗎，有假未返咯。3年，咁就過咗啦。唔知點解，我呢排間唔時諗返起公園嗰日，你記唔記得啊？我哋喺河邊食緊外賣，講返我哋細個嘅時候嗰啲未成熟嘅感情關係，跟住你突然問咗句，你覺得我哋 work 唔 work 啊？哦，嗰日我記得，跟住你即刻紅過嚟話，梗係得啦。冇啊，邊係啫？我都唔係咁講。哇，嗰日都好耐之前㗎咯喎。不過話時話，你最初識我嗰陣，覺得我點啊？嗯，好靜咯。我每次見你，你都係自己一個病埋喺一邊，一係睇緊書，一係玩緊你個扭計骰。係咯，你都幾好啊，份人又幾 nice，幾 gentle。嗯，我認真㗎，我真係會掛住你㗎。係。我唔喺度，邊個會幫你寫生羅生呢？咪係咯，咁你呢？你唔好同我講你唔會掛住我唔係，咁我諗我都有好多嘢會掛住嘅，一齊要出嚟玩啊，睇下戲啊，或者周圍散下步啊。即係我覺得好難嘅，揾到一個可以同你暢所欲言嘅人，無論大事小事、無聊事，甚至根本冇事，咩都可以講。喎。話時話，我本來想問你會唔會留多幾日落嚟倫敦見下面，不過你話你聽日飛啊嘛，係咪啊？係啊，行李所有嘢已經 pack 好晒㗎啦。不過唔知呢，我好似仲未準備好走咁。唉，冇問題啦，我哋咪照打電話、WhatsApp、Signal 咩都好，send 啲唔知咩得意嘢俾大家咯。做咩啊？冇，我喺度諗，今次會唔會係我哋最後一次見面呢？喂，嗯？俾你啊！你唔要咩？下次見面先俾返我啦。